各位同學，你哋好啊！其實今日咧，我哋有一班故事媽媽咧，都帶咗一樣嘢嚟送俾大家。首先我介紹下我自己先，我係2E 班趙欣同4C 班趙瑩家長。當我哋未宣佈我哋今日帶咗乜嘢嚟到學校之前呢，不如我哋首先睇下我哋一間出場嘅家長有邊幾位啊？係，你哋好，我係2E 班楊展彤媽咪，我係呢套劇嘅導演。大家好，我係3A 班梁彩軒嘅媽咪。大家好，我係2B 班葉天晴、葉天朗嘅媽咪。大家好，我係1B 班張清妍媽咪。大家好，我係1B 班張海怡媽咪。大家好，我哋係1B 班黃顯清爸爸媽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B 班葉風橋媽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何心怡媽咪，2D 班。Hello， 我係1B 班陳亮彤媽咪。Hello， 我係1A 班賴出生媽咪。1B 班麥俊婷媽咪。大家好，我係2E 班張冠霖同埋4C 班張思榮嘅家長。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我係1A 班馬婉賢媽咪。大家好，我係5A 班林希，4C 班林靜同埋1E 班林緊嘅媽媽。各位同學，我哋所有嘅故事媽媽咧介紹咗自己啦，俾咗頭先少少時間諗下，究竟我哋今日帶咗啲乜嘢嚟到學校呢？靜靜雞話俾你哋聽啊，其實我哋帶咗一條村嚟到學校噃。不過呢條村咧，顧名思義叫做自私村。咁你又諗下，自私村裏邊嘅村民其實佢哋係乜嘢樣嘅呢？自私村裏邊嘅村民咧，個個都好自私嘅噃。佢哋成日見到面又唔打招呼啦，又常常鬥氣，仲你爭我唔讓添喎。你推到我，你好煩啊！你成日阻住晒我，做咩阻住晒啊？真係啊你睇下佢哋幾冇禮貌，又時時鬥氣，唔單止添噃，每日自私村裏邊嘅村民咧都會入到森林裏邊。佢哋唔係野餐啊，佢哋係不停咁樣咧冚嗰啲樹木，用嗰啲樹木咧去做一啲你睇下佢哋，哇！啲樹木都俾佢冚晒落嚟。原來啊，佢哋將嗰啲木材咧做成一啲好靚好靚嘅家私。佢哋主要目的咧就係想賣好多好多嘅錢。唔單止冚樹木噃，而且啊，佢哋仲將一啲好靚好靚嘅花，好香好香嘅花咧，都全部摘晒落嚟噃。好靚喎！哇！於是森林裏邊咧都變咗光禿禿，冇晒樹，又冇晒我哋好中意嘅花朵喺個森林裏邊啦。一到中午嘅時候咧，其實一太陽一出嚟，成條村嘅村民咧都會曬到頭昏腦脹㗎噃，因為已經冇晒樹木同埋花朵啦。好悶，曬到頭昏腦脹之後，佢哋仲唔止啊！你睇下佢哋，仲不斷將啲污水啦，同埋好多嘅垃圾，全部抌晒喺河裏邊噃。慢慢咧，每日都累積，令到呢條河咧都變咗一條好臭崩崩嘅河，好多垃圾喺裏邊都浮晒上嚟。臭啊！乜嘢地方嚟嘅？臭死人啦！臭！最可憐嘅其實係啲小動物啊！啲村民咧都唔愛護佢哋，仲時時蝦佢哋添噃。你睇下啲小動物幾可憐啊！但係佢哋真係冇辦法，所以一班嘅小動物咧就開咗會之後就決定，佢哋一齊咧就搬離呢條村啦。佢哋好團結添喎，仲要一齊走噃。直到有一日，烏雲將太陽咧趕走咗啦，開始暴風雨咧，揈揈咁樣嚟咯噃。大家聽唔聽到啲暴風雨嘅聲音啊？
整個自私村呢都黑掹掹、黑雲滿布，一啲都唔靚啊！又冇大樹嘅遮擋啦，村民呢差啲呢就俾狂風暴雨吹走晒。好大風啊！點算啊？吹跌咗啊！不得了啊！哇！風就越嚟越大，連啲屋啊都頂唔住，全部咧都吹到東歪西倒噃。樹又冇，花又冇，而家連屋咧都冧埋啦。同埋由於河裏邊咧佈滿咗垃圾，大家仲聞到一陣臭味咧。大雨嚟嗰陣時候啊，其實啊時時都洪水泛濫、水浸㗎。所以村民呢都好急急忙忙咁要逃離呢個現場，因為咧都驚俾水浸親喎。佢哋都趕住去逃亡啊！佢哋逃到去山上邊，希望可以避過呢場大風雨、成日水浸嘅情況。但係不久，洪水已經淹沒咗成條自私村啊！村民你睇下，全部已經跑上去山上邊避難，大家你見到佢哋個樣啊，都非常之害怕喎。慢慢，終於暴風雨都會過去嘅，太陽卒之出返嚟啦。自私村嘅村民都非常非常之後悔。佢哋已經唔再鬥氣，亦都唔再整污糟啲環境。佢哋仲分工合作，將房屋重建，收翻啲爛嘅道路，將啲垃圾咧清除。而且唔單止啊，佢覺得咧個森林一啲都唔靚噃，所以咧佢哋將啲幼苗咧再種植，美化翻個環境，種翻啲花花草草。哇！你睇下，成條村都唔同晒。自此之後呢，其實自私村嘅村民呢已經唔再自私啦，仲會懂得點樣去愛護周圍嘅環境，保護周圍嘅環境。最後，其實呢條村呢，我哋仲要唔要叫做自私村呢？各位同學有啲咩意見啊？哇！個個都好叻喎。其實我哋可以改做佢呢條村嘅名叫做快樂村，好唔好啊？各位小朋友，見到我再出場嘅時候呢，已經接近尾聲啦。其實呢，我都想問下大家，如果大家喺學校裏邊見到一啲自私嘅行為，你認為好似佢哋班村民咁，成日鬧交啦、打交啦、你推我唔讓嘅時候，你哋會點樣呢？你會唔會覺得呢啲行為其實係唔應該喺學校發生，甚至喺我哋生活裏邊呢都唔應該發生嘅？大家又可以留意下喺校外嘅時候，有冇其他人呢都做咗一啲你哋覺得係自私嘅行為？大家就要諗一諗，究竟呢啲自私嘅行為呢，我哋能唔能夠去改變啦，去改善，等到我哋呢個校園嘅環境，甚至喺我哋呢個社區嘅環境呢，都可以好融洽咁樣相處。咁我哋呢班嘅故事媽媽呢，今日呢講呢個自私村呢個故事呢，已經告一段落啦。其實自私村呢本書呢，我哋喺2樓嘅圖書館鄧老師嗰度呢，係有得借俾大家嘅噃。咁大家如果想睇翻裏邊嘅插圖啦，同埋故事裏邊嘅一啲嘅內容呢，大家都可以去圖書館度借翻嘅。咁我哋再次俾一個熱烈嘅掌聲，我哋後邊一班故事媽媽講呢個自私村俾我哋聽，好唔好啊？